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要嚟探討一下呢 Roblox 到底發生啲咩事。嗱，咁我啱啱就睇咗大壯超會玩 Roblox 發嘅影片呢。嗱，而家可以見到啦，我個年齡要年齡驗證呢，先可以玩部分遊戲嘅。而我呢，最中意玩嘅德里鎮啦。輕鐵線啦，都已經係冇晒啊，都係要去到16+先可以玩到噶啦。咁我就真係唔明點解 Roblox 要咁樣做，而且而家 Roblox CEO 係俾人通緝緊嘅，聽講嗰啲國際新聞。咁咧，我真係而家唔建議，如果就算有人仲玩緊 Roblox 咧，我真係唔建議去玩住先啦。咁咧，我嚟緊出嗰啲影片咧，如果你會見到有 Roblox 嘅影片呢，係正常嘅，因為我之前仲有啲存貨未出嘅，喺我考試之前。咁樣呢，今日嘅影片呢，就嚟到，就唔可以話嚟到呢度嘅。咁呢，我真係唔明啦，佢呢連我個生日出生年月日都知道咗，我真係，咦？佢點入㗎？我入去先啊！設定，有4個信息，我就睇下咩事。設定賬戶資料。嗱，我真係唔明啦，佢點樣會知道我係年齡層係9至12歲呢？唔好意思啊，哇！我近排啲病感好強啊！哇！佢仲要家長復原啊！重點係咩啊？佢要年齡驗證。不特止啊，仲要16歲以下係冇得聊天啊，係真係，我覺得唔可以接受咯。點解而家 Roblox 會變成咁噶？咁今日呢，我喺學校呢都同咗UZ759 Studio 都有一齊傾下呢個情況嘅。咁我哋就真係，我同UZ759 Studio 呢兩個玩 Roblox 嘅人，我哋都唔理解點解而家 Roblox 會變成咁樣。咁呢段影片呢，就話俾大家聽呢，仲有一樣嘢嘅 Roblox CEO 呢，我真係聽我朋友講嘅啫，即係佢話佢媽咪而呢，就睇嗰啲國際新聞，就知道個 Roblox CEO 係威脅嗰啲小朋友啊，叫佢哋俾嗰啲99 Nights in the Forest 嘅金幣，唔係嗰啲鑽石俾佢啊。跟住之後呢，仲唔知咩叫啲小朋友幫下咩販毒啊！所以呢，我覺得呢，呢個 Roblox CEO 呢，而家俾人通緝緊係啱嘅。希望佢換咗個新 CEO 之後呢，唔會再好似而家咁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